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咁咧都好感恩嘅。我哋咧今日好天，又咧再一次可以嚟到去神嘅殿裏邊咧去敬拜神。咁我哋咧都係今次咧係今日咧即係呢一年咧新一年咧，即係第一次見大家。咁咧就喺呢個台上面去分享信息，都再一次咧祝大家係新年快樂，身心靈咧都得到主嘅看顧同埋保守嘅。咁我哋咧喺聽道之先，我哋都一齊咧嚟到低頭禱告。親愛嘅主耶穌基督，主啊，我哋好感謝你，就係每早晨都係新嘅，你嘅信實極其廣大。主啊，你嘅大愛係與我哋同在，你就係嗰位咧永活獨一嘅真神，願意榮耀頌讚歸俾你。主啊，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新嘅一年係有一次可以返到嚟當中敬拜，都係一個全新嘅開始。求你呢就賜下一個謙卑係敬畏你嘅心，去聆聽今日你藉住啟示錄係向我哋每一個人講嘅說話。求主你幫助我哋生命呢能夠更新成長，更加咧明白你咧喺對我哋眾人嘅心意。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咁咧進入2026年啦，咁都係一個咧新嘅開始。我哋咧都會有一啲新年願望嘅嚇，唔知你咧今年咧有啲咩新年願望啊嚇？你會唔會有啲立志啦目標嚇？好希望咧有一啲嘅嘢可以重新嘅開始。咁咧教會咧亦都哇，即係今年咧有一個新嘅開始，真係新開始喎！即係5年過咗之後咧，我哋就進入咧係未來又5年嘅方向啦。咁呢個方向咧就係大家都可以見到嗰個 banner 啦嚇，就係咧作主門徒嚇，使命傳承。咁都係承接咧之前我哋同心結連作主門徒。跟住咧，我哋就繼續咧係呢一個嘅主題。其實咧，神呼召我哋每一個就係要成為主嘅門徒，唔係再係從前嘅舊我，唔係停滯不前，而係有長進嘅，係我哋咧不斷嘅進步。唔單止今日我哋係信主，更加咧要切實去遵行咧神嘅教導，生命咧每一日就點啊長大。長大係做咩呢？就係更加似耶穌啊！作主門徒，亦都使到咧更多嘅人呢成為主嘅門徒，將使命咧不斷咁樣傳承落去。神呢好重視、好愛佢嘅教會，即係話呢，神呢係好愛我哋每一個嘅，因為呢，我哋每一個都係地上面係代表住主耶穌。人見到我哋能唔能夠揾到主耶穌呢？今年呢，讓我哋藉住啟示錄神對7教會嘅提醒同埋教導，我哋一同嘅去反思學習，讓我哋教會呢每一個人，我哋呢都能夠行喺神喜悅嘅道路裏邊，先至可以被主去使用，去榮耀佢。啟示錄呢第2、第3章今年呢，我哋都會去嘗試去睇呢1-2章嘅經文。咁係主耶穌咧，藉住約翰咧去寫俾7個地區教會嘅信。咁喺呢一封信裏邊呢，呢7個教會咧就係其實咧都係第1世紀真係存在嘅嚇，真係存在嘅教會。所以咧其實咧而家喺呢個係土耳其嘅西部啊，就係當時咧小亞細亞一啲係好主要嘅城市嚇。耶穌咧升天之後，咁好多嘅猶太嘅人啦，就散居喺呢啲嘅城市，建立教會啦。所以咧，教會嘅增長嘅速度咧係好快嘅呢個地區。主耶穌咧唔單止咧向當時係7個教會去講説話啦，更加咧係同我哋咧今日教會咧每一個嘅信徒嚟到去講説話。每封嘅信呢，去到結尾嘅時候咧，都會有呢一句説話。就係咧，聖靈向眾教會所說的話，凡有耳的就應當聽。
即係今日咧，雖然係一個即係好似過咗好耐2000幾年㗎啦，但係咧我哋今日都唔好抽離去聽，因為咧呢一度咧講到係神對我哋每一個信徒係一個好語重心長嘅提醒，當中咧有稱讚嚇，有責備，有勸告，亦都有應許。喺而家咧，我哋都即係覺得咧末世啦，或者咧係耶穌基督就快嚟嘅時候，究竟乜嘢係主稱讚我哋嘅呢？主要鼓勵我哋繼續嘅努力，亦都咧要責備我哋，係教導我哋、勸戒我哋要快快嘅去悔改。我哋需要帶住一個謙卑敬畏嘅心咧，嚟到小心去聆聽、去反省我哋自己。約翰咧寫呢7間教會即係嘅每一封信咧，都有一個既定嘅格式㗎。咁每一封信咧都係介紹咧，首先佢就介紹咧基督一個佢自己係一個咩嘅身份，點樣去稱呼呢一位嘅耶穌。有時咧我哋即係禱告稱呼耶穌，我哋都係即係某幾個名字啦。咁但係咧原來咧喺啟示錄裏邊咧係真係好豐富，去描述咧我哋所信呢一位耶穌係好好嘅，俾我哋咧一個好多嘅體會去學習。原來咧每一間教會咧佢哋都面對嘅一啲處境嘅，同埋有啲問題，所以咧耶穌咧就咁樣去稱呼咧佢自己。首先咧我哋睇下啦，今日嘅經文，佢話你要寫信俾以弗所教會嘅使者，話那右手拿着7星，在7個金燈台中間行走的説。第一封信呢，就係寫俾咧叫做咩教會啊？以弗所啊，聽過以弗所書，我哋聽過啦。以弗所教會就係寫俾佢哋嘅。咁呢度咧就有個稱呼啊，特別咧就提到咧係寫俾以弗所嘅使者。咁啊大概咧其實就係指咧一班教會嘅領袖啦嚇。其實唔單止係領袖嘅，就係我哋每一個係侍奉佢嘅，其實都係使者，神嘅使者，差遣嘅使者嚇。我哋咧，所以咧，我哋咧即係作為係牧者嘅嚇，作為咧係教會嘅執事啦嚇，部長啦、團長啦、組長啦嚇，更係咧我哋每一個人嚇。今日咧你有教會服侍嘅，或者你喺咧工作崗位咧你去服侍主嘅，其實唔係我哋擁有啲咩嘅名銜啦、身份地位，我哋只係咧神嘅使者嚇，神稱呼我哋都係使者，係神嘅僕人，唔係按我哋嘅意思，即係唔係睇我哋咧有幾有咩能力啊咁，而係神欣賞重視嘅就係我哋對主嗰個嘅忠心，去聽神嘅心意，為自己咧嚟到去謹慎自己嘅言語行為，為教會謹慎，因為教會咧係神用佢自己嘅血咧去買贖翻嚟嘅。咁究竟呢，我哋所信嘅神係一位點樣嘅神呢？復活嘅耶穌佢係點樣嘅呢？佢就係嗰個咧手裏右手拿着7星7個金燈台。咁呢個咧就係燈台啦，金燈台。7星咧喺第一章裏邊咧就係講到咧係代表7個教會嘅使者而7個金燈台咧就係指7個教會啊，亦都係寓意咧7咧有一個完全嘅意思，就係代表咧末世咧所有嘅教會，即係話唔單止東涌堂，哇！即係咧全世界所有嘅教會咧，神咧都去咁樣嚟到喺當中咧去行走嘅。咁呢個拿着咧，我哋睇下一啲特別嘅字啊。另外咧，拿着咧攞住即係唔係話你揸住好容易會跌啦，而係咧好穩陣嘅神咧去捉住教會嘅使者，係一個咧好有力嘅動作，係滿有權柄，係緊緊嘅捉實。因為點解啊？因為咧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啊嘛，所以咧佢一定咧係保守住、看顧住。冇任何人可以拿走嘅。耶穌基督佢就係全然嘅掌管住、保守住佢嘅教會。佢係保守住每一個
信主嘅人嘅喎，掌管住每一個侍奉佢嘅領袖。有時咧，我哋覺得咧環境咧都好似係失控啦，或者我哋上年咧即係社會啦都發生咧好多嘅事情，當中咧信徒咧喺當時嘅處境咧都面對一個好嚴峻嘅逼迫嘅，但係咧佢仍然咧耶穌佢話：我係掌握一切，佢就係主。呢度咧講到咧喺金燈台裏邊去中間去行走。即係話咩呢？金燈台頭先講過，即係咩意思啊？金燈台即係教會啊嘛。即係話呢，佢呢係我哋而家見唔到主耶穌，但係呢，我哋知道呢，佢嘅靈，佢呢係喺我哋嘅當中呢去行走啊，行走。即係咩呢？佢係監察嚇，佢係監察住我哋，監督住我哋所有嘅行動。佢知道我哋一切所面對嘅困難啦、軟弱啦。佢亦都睇透我哋眾人嗰個嘅內心，知道我哋一切所行嘅，我哋一切呢喺神面前呢，哇！呢個呢真係肅然起敬，我哋呢係無法隱藏，所以我哋要更加嘅警醒，唔單止呢係神呢喺2000幾年前係喺度，而係神呢一直喺咁多千年嘅歷史呢，佢都同我哋教會呢喺當中咧有好多嘅工作，同每一位嘅信徒咧係同在嘅。咁咧啱啱咧過去1年啦，大家咧即係唔知有咩嘅經歷。咁咧我哋都每一年咧，我自己都有一個即係坐喺度啦，就會諗下究竟上年咧發生咩事啦，經歷咩恩典啦。咁咧就啱啱咧過去喺團契啦，我哋都好開心嘅係。喺團契咧就分享即係過去咧神點樣喺我哋身上面嘅作為，哇！大家咧即係都遇到好多即係身體啦有毛病啦，或者好多嘅困難，但係神咧點樣去好奇妙，我都聽到係好奇妙嘅事，見到弟兄姊妹好辛苦啦，唔知道點樣幫佢，但係咧神咧好奇妙係幫咗弟兄姊妹，我哋咧好開心，好感恩。神咧真係好睇住我哋每一個嘅，神係好信實。我哋有時咧生命咧都唔係冇面對困難啦、挑戰啦嚇，但係咧我哋咧唔係一個人面對嘅嚇，主咧佢冇離開我哋，你唔係孤單一人。有啲嘢可能我哋即係捉唔緊、控制唔到嘅嘢，但係咧你記住嚇呢度咧。神係攞住，係拿着捉實我哋嚇，你唔好驚啊！我企喺你嘅側邊，你可以放心啊！一切咧我都係掌握住嘅，我哋就可以放鬆嚇，成個人咧係好輕鬆，好有平安，可以有啲嘢咧係 let go 嘅，唔好捉得咁緊。有啲嘢你咧就交翻俾主啊嚇，神先至係我哋生命嘅主。主咧一定咧有佢最美好嘅時間同埋安排，因為我哋知道咧邊個係掌管明天，邊個係捉住我哋嘅手。雖然有啲嘢我哋唔知點解會發生，但係咧神咧俾我哋咧對佢咧有一個好充足嘅信心。咁約翰呢第一封信就係寫俾以弗所。以弗所咧究竟係一個咩嘅地方咧？咁我哋睇下咯。咁以弗所咧就呢個地圖啦，再清晰啲嘅，咁咧就係今日土耳其係喺即係以色列啦，再對上嘅位置。咁咧呢個地方咧，你見到以弗所咧，你揾到佢啊喺邊啊？喺嗰個海嗰度，近海嘅，咁好似香港咁。所以咧你可以想像咧，嗱我哋想像進入聖經嘅世界啦，哇！即係今日進入聖經世界，以弗所咧就係一個海港嚇。你想像咧，好似你哋好中意去譬如東京咁樣啦嚇，紐約嚇，一啲咧巴黎啊，好大嗰啲城市嚟嘅，即係好繁榮，因為佢係歐洲、亞洲個主要嗰個海路啊，海陸交通非常之方便，係一個唔係窮嘅地方，有錢嘅嚇，係一個國際城市。咁咧好感恩啊！我咧就喺教會，即係喺即係教會啦嚇，俾我咧有一個嘅安息年嘅假期。咁我咧就去咗呢個地方去
實地去睇下嗰度嘅情況喎，咁啊好感恩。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去到呢個以弗所嘅遺址啊，咁咧都影咗幅相啊。呢度咧就真係咧見到喺遺址裏邊咧就有一個圖書館嘅，嗰個圖書館咧即係呢埲牆咧好高嘅，好靚嘅，雕刻得好靚嚇。原來咧佢哋咧喺當陣時咧係世界咧第3大嘅圖書館，係好宏偉、好靚嚇。可以見到咧當時嘅人咧，哇！即係都好中意睇書啊，即係一個好有文化水平嘅地方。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咧，哇！呢個咩嚟嘅咧？就好似一個劇院咁啊。咁咧就可以坐到咧2萬幾人喎，即係大過紅館嘅。咁咧就係石咁樣去一個即係一個圓形咁樣一路斜落去啦。咁可以反映到咧當時咧即係好繁榮嘅一個地方，好有錢。咁咧保羅咧，你都記得嗬？即係《使徒行傳》咧，咪講保羅就去以弗所嗰度傳道嘅。咁咧曾經咧發生過一個動亂，就係嗰啲拜偶像嘅人咧要反對保羅啦嚇。於是咧就嚟到呢個地方。喺《使徒行傳》19章咧就係講呢度咧係一個戲園啊。嚇，戲園即係就係呢個大劇場，就係呢度喎。咁咧就係好即係大嘅動亂啦。咁以弗所城嘅人咧，所以你見到咧即係好繁榮之餘咧，仲有咧就係佢哋都幾迷信，好迷信。咁咧就有好多崇尚法術啦嚇、邪術啊，咁拜偶像啊。咁佢哋咧就拜咧係當時咧希臘嗰啲女神啊。就係亞底米神嚇，咁呢個神咧就喺佢哋當中，佢哋拜好多神，但係呢個神咧就係最出名嘅，即係佢哋主要係供奉呢個神。咁所以咧係因為呢度陸路交通海路都好暢通啦，所以咧係全世界即係唔同種族嘅人咧都會集合嚟到去敬拜呢個地，即係呢位神嚇，係一個咧係好出名嘅一啲宗教中心嚟嘅呢度。咁呢個亞底米咧係一個生育嚇生命嘅女神。咁嚟到呢個女神嗰度，知唔知做乜嘢咧？就係求咧，求咩咧？啲人求生仔啊！原來就係生仔嚇，希望咧能夠生仔，能夠有錢嚇，有健康，有生命嚇，同埋咧可以有好嘅農產品嚇，農產品多啲嚇，豐收啊就最好啦。咁所以咧，當地咧有一個即係起咗一個咧神廟去供奉佢嘅。你見到呢個神廟咧好多支柱啊，成100幾支柱。咁咧就係一個7大奇景嚟嘅喺當時。咁咧好靚啦，有寶石嘅喎，雕到好奢華㗎。咁但係咧神殿裏邊咧，咁咧就唔係咁好嘅，唔係咁道德嘅，就係咧有好多妓女嚇，嗰啲妓女咧係會同人行淫啦。咁喺啲慶祝活動，成日有啲巡遊啊，慶祝活動之後咧，咁啲人咧就會係狂歡啦嚇，跟住咧就會有好多唔道德嘅性行為就結束咁樣。咁呢個神殿咧裏邊咧仲有啲嘢㗎，就係有銀行嘅喎，有銀庫，所以啲人咧就會去即係去存錢啊嚇，可以借錢啊借貸。所以咧你可以想像咧當陣時咧呢個廟咧唔單止係拜神嘅。仲係咧，佢哋日常生活嚇，或者咧喺度做生意啊、買賣嘅活動啊嘅地方，一個好集中嘅地方。咁城咧周圍咧亦都有好多妓院啦嚇，即係賭場啦嚇咁樣嘅色情場所都係好多。咁而另外咧就呢個咧以弗所咧，你睇下咧，就佢亦都係供奉好多嗰啲叫做係敬拜羅馬皇帝嘅廟啊，即係當時咧做皇帝咧要好，即係要俾人敬奉啦，佢哋要頌讚佢啊，要去跪拜佢啊，所以佢哋咧就會為自己起廟啦，嚇起一個廟。佢咧點樣稱呼自己咧？嚇嗰啲皇帝，嗰啲皇帝咧就會話自己係咩啊？知唔知？佢話佢寫住好多即係我哋睇到啦，嗰啲遺跡咧。係嗰啲希臘文啊，寫晒咧嗰啲嘅文字咧，就係寫佢哋就係救主啊！佢自稱佢係救主，佢係神嚟嘅，佢係上帝嚟嘅，佢甚至佢係主嚟嘅，
即係我哋而家對神嘅稱呼咯嚇。佢覺得咧，即係佢就係神，佢可以帶俾人民有真正嘅平安嘅，可以祝福到人嘅。佢要人咧絕對去敬拜佢。咁當陣時咧喺寫呢個書信約翰嘅年代咧，就係呢個多米田去執政啦。咁你都聽過下呢個名，係一個好殘暴嘅暴君嚟嘅。佢係迫害嗰啲信徒，因為佢哋唔跪拜佢啦，就要係捉佢哋嚇。咁當陣時咧，即係估計啦，係當陣時咧有成4萬嘅信徒咧，係因為咁樣而被拉啦嚇，即係咧去放逐啦、殉道啦。咁而約翰呢，亦都係其中之一。咁佢咧就係被放逐到去咧呢個拔摩海島啊。所以你可以諗下咧，當時咧其實喺呢個環境啊，即係今日咧我哋喺邊度信主？我哋喺香港信主，其實真係咧好幸福。其實好世界各地咧係唔係咁容易？係當時咧，你諗下個情況咧，一個係滿天神佛係拜神啦，係一個咧係迫害信徒嚇，即係咧你去話信耶穌咧係會俾人捉啦、俾人殺啦嚇嘅環境。其實做一個基督徒真係唔容易啊，所以咧其實當中咧即係自己去到當中咧身處嗰個地方咧，我真係好再去睇保羅書信咧，我係好佩服保羅嘅，真係咧係一個好唔容易。即係譬如叫你今日你出街啊，即係去傳福音啊，有邊個咧成日出街傳福音啊？叫你去派單張嚇，你都有少少唔係好敢。即係何況咧，保羅知唔知佢係點㗎？佢係每日啊嚇，每日就係去到呢啲咁嘅頭先嗰啲場地啦，每日咧喺嗰啲市集啦嚇。嗰啲即係好似街市嘅地方、賣嘢嘅地方嚇，喺會堂啦，喺街上面咧同人辯論喎。佢一個人哇，真係好勇，神真係俾佢有力量去同人辯論啦，證明咧耶穌基督係真神，你哋信嘅唔係真神，係假神。所以咧，真係歷盡艱辛啊！喺呢3年裏邊咧，即係佢喺以弗所咧有3年嘅時間。但係神咧好奇妙嘅工作，帶咗咧好多人信主。咁啊之後咧，其實唔單止佢嘅，仲有邊個咧？有提摩太，跟住咧就係有亦都有亞波羅，你聽過，係一啲好偉大嘅使徒，都喺嗰度牧養教會。咁而咧即係約翰啊，亦都曾經晚年咧話住喺呢一度嘅。所以咧我哋可以諗到咧，嗱呢間教會咧係一間點樣嘅教會咧？雖然處新嘅環境好唔容易，但係咧佢哋嘅信仰咧係有一定嘅根基嘅，即係有咁多使徒牧養佢啦嚇，喺真道裏邊咧能夠站立得穩，亦都喺主嘅大能保守之下咧，教會咧係發展得好快。所以咧可以稱為咧，即係你覺得咧，哇！呢間教會都幾好㗎，係一間咧可以話係即係俾個手指公去最佳嘅教會。當時咧好有影響力。所以點解咧耶穌咧就要第一封信寫信俾佢？今日神都寫信俾我哋喎，寫封信俾我哋嚇。神要寫信俾呢一間教會。首先咧。耶穌咧就講到佢話咧，我知道嚇，我知道今日神知道教會你哋即係每一個嘅辛勞嚇，你嘅勞苦嚇，神知道咧你即係喺屋企啦，好辛苦啦。我知道你哋工作辛唔辛苦啊？大家辛苦啊，即係都係好多壓力嘅，係好辛苦。佢都知道咧，以弗所教會佢嘅勞苦啦，喺一個受苦嘅環境，係堅定信主嚇，不斷去做，仲係咧唔怕辛苦嘅。佢哋好勁哦，即係好勞苦作工，但係唔辛苦。喺呢啲拜偶像引誘嘅環境裏邊，仍然咧去信主，係堅忍到底，唔怕死，我都要信主，係咪好好啊？能夠辨別出咧假教師。唔容忍罪惡，恨惡咧當時嘅異端邪説啦嚇，尼哥拉黨係啲異端邪説嚟嘅，咁佢哋都係恨惡，真係值得讚賞嘅。
所以咧，其實我哋有時咧，即係為屋企啦嚇，為即係我哋嘅教會啦嚇，我哋喺服侍裏邊啦，可能我哋都受咗一啲嘅誤會、委屈，甚至有眼淚嚇，受咗好多苦。但係主係知道嘅嚇，呢一度咧講到咧唔係一般嘅知道，而係好似咧你咪好中意攞手機影相嘅，即係我哋好中意嘅時候咧，中意嗰個環境咧拍低佢嚇。耶穌都係咁樣，佢知道就係佢記得，即係佢好成個影像。你夜晚3更半夜好辛苦啊，你嬲到嚇俾人激到好辛苦，好即係好唔開心嘅時候咧，原來神都拍低係記得嘅，神係知道嘅，即係俾我哋咧有一個好大嘅安慰。佢知道我哋為主嘅名受嘅勞苦辛勞。有時我哋唔需要即係企喺台前先俾人知道，而係即係我哋有時做咗一啲好微小嘅嘢，可能即係好似今日即係有啲人喺後邊，有啲喺即係房間裏邊服侍緊主嘅，其實神都係知道嘅，唔需要人嘅掌聲。神話咧，只有主咧知道你就夠啦。不過咧，主耶穌咧佢再講啊，我哋一齊嚟到去讀啊。我哋咧都係一個今日咧好好嘅反思，我哋一齊讀啊嚇！今日咧都對我哋一個提醒，我哋一齊讀1、2、3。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責備你，就是你把起初的愛心離棄了，所以應當回想你是從哪裏墜落的，並要悔改，行起初所行的事。你若不悔改，我就臨到你那裏，把你的燈台從原處挪去。一個咧即係好嚴厲嘅提醒。佢話咧，雖然你勞苦啊，但係咧你將起初嗰啲嘅愛心咧離棄咗，必須要快快悔改。如果唔係咧，神咧會將嗰個燈台從原處挪去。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教會就係燈台啊嘛。即係話咧，如果我哋冇咗愛嘅話咧，教會就會失去咗嗰個效用。失去咗存在嘅價值同埋意義，就再唔係咩啊？再唔係教會啦。咁你話即係其實咧，哇！即係以弗所嘅教會咁敬虔，係咪啊？我為咗神咁勞碌啦，拼命咁樣嚇，即係去為主嚇，甚至為佢受苦。究竟點解神會咁樣去話佢哋咧？咁其實咧，以弗所教會咧喺當時呢個環境，你諗下，即係要辨別真理，即係佢一定要打穩，同埋佢真係咧要係分辨到咩係啱啦，咩係唔啱。持守真理絕對係需要嘅嚇。我哋有時即係啊，你睇嘅嘢係啱嘅，冇錯嘅。但係有時慢慢啊，我哋都反省下自己，我哋信耐咗，我哋有時信耐咗嘅時候咧嚇，有咗經驗啦。好多時咧就會只係睇到咧人哋嗰啲嘅錯處嚇，睇唔到咧人哋嘅優點啊嚇，睇人咧嘅標準咧就好似 set 到咧越嚟越高，係咪啊？有時我哋好犀利啊！哇，你嗰個 PowerPoint 寫錯字喎，但係你又睇唔到其他人哋做得好多嘅，你就咧記住嗰樣咧，即係對人咧多咗好多即係批判啊！我哋叫做甚至咧排斥人。千祈咧，真係我哋唔好信到咧，教會就變咗好似一個法利賽人嘅教會一樣，驕傲啦、自義啦，甚至以為自己都啱晒嘅。慢慢咧就失去咗最核心嗰個嘅就係愛嚇，甚至咧有時我哋係將人咧即係不知不覺係拒之於門外。神唔係睇我哋表面，而係神咧知道我哋嘅內心。神確實知道嘅嚇，有時咧但係我哋都要好留意我哋自己，或者我哋都係諗翻咧，我哋嗰個愛心個初心係點樣？我哋有時做下咧，翻教會咧覺唔覺得啊？好似一個習慣啦，係咪啊？個金句話愛啊嘛，要愛，好似咧即係好似一個責任啊，變咗一個責任。係啊，我要愛神啊嘛，我要愛人啊嘛，係咪啊？有時咧即係好似咧做一啲侍奉啊，甚至咧我哋跟隨神
都好似咧有時有一種無力感，有冇啊？有枯燥咗嚇，好似完成咗一個 job 咁樣。你有冇發現咧？自己最近多咗啲埋怨啊，或者喺服侍上高啊，多咗好多埋怨，多咗啲怨言。我哋真係要停一停，諗下，反省下，其實咧我哋點解要咁樣做嘅咧？嚇，即係提醒翻我哋自己咧，我哋嗰個 first love， 即係好似一啲對夫婦啦，咁大家都知啊，即係結咗婚嘅開頭都係好恩愛啦，但係咧即係越相處咧就好多衝突嘅喎，即係咧會互相指責啊、埋怨啊、好多摩擦啊嚇，即係要揾翻咧當中嗰個嘅叫做 first love， 即係嗰個初心係失去咗，即係嗰種嘅初心。有時我哋都係即係有正常嘅，即係咧好似慢慢淡，但係我哋就要去揾翻，唔好失去咗嗰個嘅起初對神對人嘅愛。一切嘅事做得有幾咁好，甚至咧我哋得到人嘅讚賞，自己都以為自己係好忠心嘅。但係咧神話一個唔係出自愛嘅勞碌咧，即使又做得幾好，都係失去效用，喺黑暗裏邊失去光明，失去咗教會最重要嘅力量。喺第13章哥林多前書嘅，你哋都記得我，即係咧就係話，如果我能夠說萬人嘅方言，又有先知講道之能，有各樣嘅知識，甚至咧我能夠咧去好努力去周濟窮人，又捨己身叫人焚燒，好叻好勁，做盡咧好多嘢，好勞苦，好能夠服侍人。但係神話如果冇咗愛咧，就點啊？記唔記得？就算不得什麼，就係鳴嘅鑼，響嘅鈸啦。神俾我哋一個好大嘅提醒，佢話如今常存嘅有信、有望、有愛，這三樣其中最大的是愛。原來愛呢就係聯絡所有嘅恩賜，愛就係根基，愛就係最大嘅，愛係首要嚇。用愛去服侍神係好有力嘅，係先至能夠去榮耀神。神要我哋反省我哋咧嘅動機，我哋嘅優先次序。同埋咧最重要嘅嘢，咁咧就有一對嘅夫婦喎，咁咧就好好啦，好好嘅。咁咧就有一個嘅丈夫，咁咧有一日咧太太咧就出咗街同朋友食飯啦嚇，咁咧丈夫咧就心血來潮啦，即係好想咧就做啲嘢咁咧就想清潔個廚房嚇，咁咧就洗晒啲碗啦，抹到咧成個廚房咧一塵不染嘅，非常之乾淨。咁啊太太咧就翻到嚟啦，哇！咦，睇到個廚房咁乾淨嘅，哇！老公你係咪即係咩事啊？即係做咩做得咁即係咁好嘅嚇？做乜事啊？你點解要咁樣做啊？咁咧老公咧就唔係話係啊，我同你結咗婚啊嘛，呢個係我嘅責任嚟嘅，我一定要清潔廚房嘅咁。咁老公話：梗係唔係啦嚇。咁咧佢咧就好深情係望住佢太太，佢咧就話啦：我咁樣做係因為我愛你，你就係我生命之中最重要嘅人。我好想咧用方法咧去話俾你知嚇，我有幾咁嘅愛你。哇！老公有冇在座老公有冇試過咁樣講啊？哇！你個太太咧一定咧好即係好開心啊！原來咧真係嘅，你咧愛嗰個人咧係咪啊？你咩都可以做得出。有時我哋即係比對起我哋對神嘅愛真係好少啊，係咪啊？我哋好多嘢都唔做嘅，我哋好多嘢都唔想去做，唔想去即係突破自己啊咁。我哋真係好軟弱，所以咧神咧看重咧唔係話我今日你好努力係咪啊？但係神咧更加看重咧係一份嘅關係，因為呢個愛嘅關係，我哋唔怕蝕底，甚至咧可以咧寬恕、饒恕一個即係你好憎嘅人。
有一位神學院老師咧就即將退休啦，嗰陣時咧就請佢嚟教會去分享。咁咧我都好記得同佢即係分享嚟到去到侍奉嘅最後啦。咁我哋咧即係一班年青人咧就問佢啦：即係你嘅人生嘅座右銘係乜嘢咧？咁我好深印象，佢咧就話係咩咧？人生嘅座右銘，佢就話係俾人第二次嘅機會，因為神都俾我第二次嘅機會。原來咧佢人生嘅座右銘咧就係對人一份寬容同埋恩慈。佢永遠都記得神點樣對佢，所以佢就點樣對人。唔好失去起初嗰份嘅愛心。所以咧神咧叫我哋咧今日咧係好想咧帶大家喺新嘅一年開始嘅時候，我哋再回想重拾返我哋嗰份起初嗰個對神嘅愛。我哋要時時去反省自己，究竟我哋咧係喺邊度咧係墜落嘅咧？係啲乜嘢令到你同神今日咧你已經係同佢有啲疏遠？因為咩原因你已經再唔想咧去返教會啦，或者唔想去入小組啦，唔想去侍奉神呢？幾時我哋對人嘅愛已經係冷淡咗，變得無情呢？神呢，佢話我哋第二個就係要悔改啊，跟住呢，你就要行返起初所行嘅事。我哋要回想咧神呢究竟點樣對我哋嘅呢？今日問下大家，你點樣信主㗎？邊個帶你信主？你點樣喺一個好低谷嘅時候，你去呼求神，神係點樣去幫你呢？我好記得咧自己咧，即係開頭咧，我自己連祈禱都唔識㗎，係有人教我啦，人又唔識侍奉啦，又係好即係好唔好嘅。其實開頭咧侍奉咧真係即係唔識得做嘅，但係咧都係神咧去俾機會我，好多嘅牧者啦去教我，神聖靈去教我點樣嚟到去做。所以神咧真係咧係不斷咧冇放棄我哋，係赦免我哋，接納我哋，我哋先至可以咧今日係咪啊？我哋今日先可以坐喺度，好穩陣坐喺度，即係企喺呢度去服侍主，真係恩典嚟嘅，真係每一天咧都係神俾我哋嘅恩典。神啊，你係我哋生命中最愛我哋嘅，你係最愛我哋嘅。我哋可以為你做啲咩呢？你有冇問過神啊？我可以為你，你成日覺得神啊，你要為我做咩？但係你有冇諗過你可以為神做乜嘢呢？如果佢真係你最愛嘅神嘅時候，神呢話佢呼籲，佢今日要話俾我哋聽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就係話佢話咩呢？我愛你們，正如父愛我一樣，你們要常在我的愛裏，你們要彼此相愛，像我愛你們一樣，這就是我的命令。人為朋友捨命，人的愛心沒有比這個更大的。你們若遵行我所吩咐的，就是我的朋友了。神嘅愛係一個捨己嘅愛。神捨棄佢嘅生命就係愛我哋。我哋點樣去回應神呢？原來神話呢，如果你愛我嘅話，你就點啊？神叫你去做乜嘢啊？你就愛你身邊嘅人啦，你就愛更多去愛你身邊嘅人啦，彼此相愛。愛神嘅人係唔會淨係得一邊嘅，係佢一定呢都係愛人嘅。唔係一味我哋咧即係將全副精神放晒喺我哋做啊，即係去做好多嘢，而取締咗咧今日你同神嗰種嘅關係。我哋咧神咧叫我哋唔係去淨係去點樣去愛啊，而係咧我哋要先喺神嘅裏邊返去神嘅身邊。呢度講有一句咧，第一句常在我的愛裏。
你點樣能夠有能力去愛神呢？就係你時時要同佢咧有一個好緊密嘅聯繫，去睇佢嘅説話啦，禱告，進入咧神俾你嘅同在平安裏邊。今日好好嘅感恩，大家一齊翻到嚟當中親近主，領受咧神俾你嘅愛。如果我哋唔係去認識神嘅愛呢，我哋真係唔係一個唔識得去愛人嘅人。我哋再重溫啦，呢段聖經呢，大家都好熟呢個嘅哥林多前書13章嘅經文。近排呢，即係喺網上面呢，即係見到呢，即係有一個網上面瘋傳啦，就係有個男人啦，即係同個女士碰撞，於是咧喺地鐵嗰度咧發生爭執，就打去即係打人啊咁樣。哇！即係人與人之間呢，其實真係有時我哋都控制唔到自己，係好多情緒嘅，好多壓力。但係咧，原來咧聖經咧教我哋咧，真正嘅愛咧唔係憑一個感覺唔係憑即係我哋要去得，可能我哋即係喺教會，我哋好想得到人嘅愛啦，係咪啊？或者我哋喺婚姻啊，或者喺一啲關係裏邊，我哋好想人呢多啲去愛自己就最好噶啦。但係咧，原來咧神咧教我哋愛咧唔係咁樣嘅。真正嘅愛咧就係咧，你見到呢度好多個字，今日見到最多個字係咩啊？就係不字啊，好多個不字。原來咧係一個約束自己嘅過程嚟嘅愛啊。同埋咧就係咧一個咧，你唔去成日諗自己，即係你多啲咧去諗人哋嗰個益處。愛咧更加係一個恆久忍耐，喺英文裏邊咧翻譯咧叫 long suffering， 即係話咧你係一個受苦喎。原來愛係受苦㗎，即係咧係啊！你真正愛咧，你愛一個人咧係一個長期受苦添啊！你要長久忍受嗰個嘅苦楚。如果你能夠做到呢，你真係愛嗰個人啊！受苦嘅裏邊呢，仍然呢用恩慈去待佢，唔係隨便去發嬲，唔係反擊要報仇，係冷靜嘅處理問題，唔係時時咧記住人嘅過失，亦都唔係輕易去懷疑人。不過呢，呢個愛呢，就唔係溺愛，唔係盲目嘅愛，而係一個有真理嘅愛，有原則嘅。對於嗰啲不義嘅事情呢，絕對唔會容讓。對人呢，有一種盼望，唔灰心，唔放棄呢個人。所以咧，整段經文呢，其實就係耶穌基督呢一個愛嘅性情，唔係定人嘅死罪，總係咧俾人呢有機會嘅。喺以弗所裏邊呢，保羅呢亦都喺即係佢坐緊監啦嘅時候呢，就寫咗一封信，即係俾以弗所嘅教會嘅。當中呢，喺一個你記得啦，頭先以弗所呢就係一個咁混亂嘅環境，或者一個咁敵對基督徒逼迫嘅環境嘅時候呢，保羅寫咗一啲乜嘢呢？佢就去講呢，我哋喺呢個咁嘅，即係好似我哋今日好多人都唔信主啦，係咪啊？即係喺我哋呢個世界，但係呢，你仍然呢要去你嘅行為同你嘅福音係相稱嘅。你嘅行事為人，即係點呢？就係你要有一個嘅愛啊，活出愛，喺呢個社區活出愛，行事要正直誠實，唔好呢，即係一唔開心就離開教會。佢話呢，你要點啊？仲有一樣嘢就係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一嘅心，要各盡其職，彼此嘅相助，要努力呢。喺邊度呢？特別咧講到好多時講到家庭，喺家庭裏邊你要盡你嗰個本分，建立父母點樣去教仔女，仔女嘅點樣要孝順父母，做丈夫嘅點樣好似係愛教會咁樣去愛你嘅妻子做妻子嘅要順服你嘅丈夫，唔係做一啲偉大嘅事情，而係呢，每一個人喺世上面呢。就係做一個愛嘅見證，行出耶穌嘅愛呢，係我哋一生追求嘅方向，同埋呢每一日嘅決心。咁喺呢一幅相裏邊呢，其實呢個嘅神廟呢，
就而家今日咧已經成為咗一個廢墟啦，只係得返一條柱。咁原來咧當陣時咧就喺呢個神廟嘅外邊咧就有一棵樹嘅。咁嗰棵樹咧，咁啲人咧就即係你知啦，又係要求福啊，希望生仔啦，又係咁咧就希望咧發財啦，有健康啦，有生命咁樣啦，有一個好嘅長命啦。咁咧佢哋咧就會點咧？就會去棵樹嗰度咧就摸嗰棵樹，有好多即係摸，好迷信咯。摸棵樹就覺得可以保佑到自己。呢棵樹咧就成為咗咧以弗所人嗰個希望嘅泉源。但係咧耶穌咧佢最後喺呢段經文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嘅應許俾我哋，又係講一棵樹。佢話咧，如果咧我哋咧能夠咧係咁樣去行，去堅持到底嚇。雖然咧我哋捨身愛人，其實咧真係唔容易嘅，或者我哋都會流好多眼淚，但係好感恩啊！神咧應許，神咧話咧佢會咧係回報我哋嘅，就係話得勝嘅，我必將神樂園中生命樹嘅果子賜給你吃。神咧係知道嘅，唔好灰心嚇，你咧要忠心堅持嚇，忠心堅持持守真道，繼續去愛主愛人嚇，唔好灰心，唔好氣餒嚇，流住眼淚長期受苦都唔緊要，因為咧行到最後嘅時候咧，神會為我哋咧係預備喺天上面一個嘅生命樹嘅果子，神會俾我哋好大嘅賞賜。呢棵生命樹係唔會被摧毀嘅，係唔會枯萎，係唔會消失，係神為我哋預備嘅，叫我哋咧能夠有永遠嘅生命，永遠活着，有永恆嘅生命，叫我哋同神永遠喺埋一齊。地上面呢，我哋今日地上面所追求嘅嘢、擁有嘅嘢，其實好多都會失去，係咪？我哋嘅聲譽啦，或者我哋擁有嘅財物啊、財富啊，全部都會消失。但係咧，神就係為我哋預備咧更好嘅嘢，就係咧呢個天上面嗰個生命樹嘅果子，神所賜俾我哋嘅，比地上面一切嘅都要美好。今年咧教會咧定咗呢一個嘅主題就係愛。我哋再一次嚟到去讀啊！我哋咧都可以去再細味下當中嘅經文。我哋一齊讀啊！1、2、3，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的神。其次就是說要愛人如己。願意咧呢段經文咧時時去提醒我哋。呢個咧係唔係一個即係我哋好熟嘅經文，而係真係一個咧係你要去行出嚟。係一個呼召嚇，原來我哋每一個信主嘅人係有一個嘅使命，就係去愛主、愛人，將神嘅愛帶俾呢個世界。唔知咧你愛主，我都問自己嚇，即係我哋愛神，你傾盡全力未啊？嚇，你盡未啊？唔好灰心，唔好懼怕嚇。新嘅一年呢，重新嘅出發。唔好辜負咧神對我哋嘅愛嚇。今年咧唔知你願意咧為主有啲咩突破呢？嚇？你願意為你身邊嘅人去改變啲乜嘢呢？耶穌咧去傾盡全力，係毫無保留嘅嚟到去愛我哋。耶穌佢最重要留下嘅就係愛，係嗰份嘅犧牲捨己。呢個就係我哋嘅根本。傳福音唔係話口講好多嘢，而係咧重拾起初咧對神對人嘅愛心，就係去檢視我哋自己嘅內心，去回想神嘅恩典，悔改，行起初所行嘅事。咁咧呢幅 banner 咧，即係每一年咧都係一個好好嘅設計啦，咁都係好感謝主嘅。咁喺後邊咧有一個，唔知你見唔見到咧？喺嗰個字嘅後邊咧，隱約有啲水啊，一個水嘅心形。呢個咧俾我自己咧諗到咧，亦都係俾我哋一個提醒。我哋每一次望到呢幅圖嘅時候咧，俾我哋一個提醒咧，就係神咧佢嘅愛咧，
就好似咧活水泉源一樣嚇。你記得嚇，神咧真係好愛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永流不息，絕對唔會減少，同埋咧永遠神對我哋嘅愛係唔會改變嘅嚇。你信幾耐，你咩狀況係點，神對你嘅愛係永遠都唔會改變。佢賜俾你生命，佢賜俾你真理，佢賜俾你咧恩典，叫我哋永遠不渴。嚟到教會咧，有時我哋唔係得到啊，有時我哋都會發現教會真係有好多唔完美嘅地方，但係咧主咧其實咧只係俾我哋呢一班罪人嚇，就係咧一齊喺度咧敬拜佢，去學點樣去愛佢，去學一齊去學彼此嘅提醒，點樣去服侍，點樣咧一齊嚟到去成長。願意咧我哋都翻去神嘅身邊，就係更深去明白佢嘅愛，時時咧懷住一個喜樂係感恩嘅心。冇咗神，我哋真係唔識得愛。讓神嘅愛咧透過我哋咧，就好似呢啲流水咁樣，又流出去呢個嘅社區。愛咧可以化解仇恨，帶俾人溫暖，帶俾人希望。當我哋嘅焦點對準翻神嘅時候，即使咧係一個好細嘅行動，或者有時我哋都做得唔係咁好，但係神都係喜悅嘅。一點一滴嚇愛咧，就係最大嘅力量，讓到人可以見到耶穌，讓到咧喺黑暗裏邊呢個燈台就可以發揮到嗰個效用，看見光，可以祝福更多嘅人。願意咧，我哋今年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口號，真係我哋一個實踐嚇，一個實踐，一齊咧靠主嚟到去努力，將愛咧可以傳承落去，就係延續呢一個嘅神俾我哋最大嘅使命。我哋一齊嚟到去禱告啊！主啊，好感謝你，你就係嗰位咧好愛我哋嘅神。神啊，你繼續與我哋同在，教導我哋。好多謝你對我哋嘅恩典大愛，願意我哋呢個愛唔係一個口號，而係真係化成一個行動。我哋更加嘅識得點樣去愛你，更加識得點樣去愛我哋身邊嘅人。多謝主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